成日話我哋做嘢見同事嘅時間仲多過見屋企人，所以如果有一份工作有滿足感、使命感，仲有好嘅團隊氛圍，咁就最好啦。望住啲咁靚嘅景，心情都靚啲啦。做得開心，自然就可以帶嚟最好嘅工作表現。好多人嘅工作係為公司解決問題，但係對我嚟講就特別少少。我哋嘅工作係為每一位旅客帶嚟安全、愉快嘅體驗同埋難忘嘅回憶。呢份工可以俾我喺最獨特嘅視角去欣賞我哋嘅香港。